好，今日咧我哋會介紹我哋而家其中一隻新款嘅我哋嘅充電櫃。咁呢個充電櫃咧，顧名思義咧係可以充啲電子產品啦，例如 iPad 啦，或者咧係嗰啲電腦平板嘅。咁當然啦，普通嘅電腦手提電腦都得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先介紹下個外形啦。咁呢個外形裏邊咧，佢係用冷軋鋼嚟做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又比較硬淨。咁你話，咦喂，咁係會唔會好重咧？其實唔係，佢唔係全部係用冷軋鋼嘅。咁個側間呢一度咧，都係用嗰啲喺邊位咧，同埋喺嗰啲 panel 咧，係用普通嘅塑料，所以咧佢出嚟嘅效果咧係比較輕身同埋堅固嘅。所以你見到咧，加上我哋嘅設計呢一度咧，又係好特別嘅。咁呢個推手呢個位咧，佢係可以俾你咁樣推或者咁樣推都得嘅。咁可以好容易控制個角度，就唔會咁容易撞啦。咁你喂個設計點解有少少同人哋有少少分別嘅咧？咁點解咧？就話其實咧，佢設計出上嚟咧係有啲巧妙嘅喎。點解呢度會有個縮咗個位咧？嗱，你見呢個有個縮咗個位咧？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咧，當你拍埋牆嘅時候，其實咧我哋有風扇嘅，風扇係散熱。如果你好，我哋另外啲見到你出邊嗰啲智能櫃咧，或者嗰啲充電櫃咧，佢哋呢度咧係平嘅。當你推埋牆嘅時候咧，有機會咧個牆阻住你啲空氣，你流通唔到咧，你做唔到散熱嘅效果啦。但係我哋而家呢一個咧就係話，唔理你點擺埋去，佢有位咧，有少少位俾空氣流通。咁同埋咧，我哋係上下層風扇嘅，上邊風扇就抽出，下邊風扇就吹入，就將熱氣咧就從下邊咧向上抽翻出嚟。咁所以令到個櫃咧唔會咁熱嘅。咁當然啦，而家呢度你見到呢度咧，我哋有個門，有門板嘅。咁但係俾你睇佢入邊嘅結構係點樣嘅。咁當然啦，你如果真係離貨嘅時候咧，就會有塊板喺度，有個鎖喺度鎖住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再睇下入邊個設計係點嘅咧。好啦，打開個蓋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咦，入邊嘅設計係咁樣嘅喎。其實咧佢係兩邊嘅，前邊同後邊都係同一樣嘅。咁喺呢度咧，你會見到下邊咧就係頭先我所講個風扇啦。呢度咧啲空氣就吹上嚟，上邊咧就抽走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呢啲板咧，其實咧你見到好多層嘅。其實呢個板就好得意嘅，就係話咧，我哋可以自己自由調校嗰個位置。啊，比如我有啲平板嘅，咁我有機會咧，我可以擺多好多層落去。好似你會見到而家呢一度咧係咁樣啦。咁我係擺幾層啦？咁但係咧有啲位我唔係喎，喂，我想擺啲手提電腦喎，或者我想擺啲我哋有充 VR 嘅眼鏡喎，或者啲手掣喎，你都可以自由調校啦，好簡單嘅啫，撳晒呢一度拉出嚟，換個下一層就搞掂噶啦，啪又搞掂 ，OK， 咁你見到手提電腦啦、平板啦都充得嘅喎。好啦，咁你會見到咧呢度咧，我仲有啲叫整線位嘅，咁就話咧係盡量咧係令到咧嗰啲位咧係整潔。OK， 咁你唔會見到哇嗰啲USB 啊，或者嗰啲充電口啊會掉揈啊咁樣喎。咁好啦，咁你見到咁仲有咩特別嘅咧？有係點樣特別化咧？就係話我哋呢個充電位咧，而家呢一條嘅充電線咧，咁其實佢呢度咧會有盞燈會着。當你插咗落去嘅時候咧，佢會着紅燈，就話咧而家充緊電，直至到咧你充完電咧，佢就由紅色變綠色。咁你好容易睇到，有邊個平板係已經搞掂咗，可以使用噶啦。有邊啲仲係要繼續充嘅，你會見到。OK， 好啦，今日介紹到呢度啦。